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呢個 Tendo Gym 嘅 Leg Extension 嘅機器啦。咁大家可以過嚟睇睇，我教大家點樣 set 部機先。咁咧，首先開個機之後咧就 touch 個 mon 啦。我哋今日主要介紹 Custom 呢度有咩功能嘅。咁呢度分咗 Resistance 啦同埋 Test 嘅 ，total 有8個功能。咁我哋介紹個 Test 嘅2個功能先。Test 咧就分為1RM 嘅 maximum workload， 即係睇你最大可以踢幾多啦，同埋呢度 range of motion 就睇你嘅行動嘅範圍有幾大。咁我哋介紹咗呢個1RM 功能先。我哋入去啦，入到去第一件事咧就要 set 咗我哋嘅座位嘅前後先。咁咧數字越大咧，個座位就越往後移嘅。可以影一影張凳點樣喐。而家 set 後啦 ，set 大個數字，咁張凳咧就往後移啦。咁我 set 細嘅數字咧，張凳就會往前移啦。大家咧最主要咧都係睇翻咧打隻腳呢個位卡得啱唔啱啦。咁啊揾到個方便自己做嘅，即係方便自己做呢個 leg extension 嘅位。咁之後我哋 set 完之後咧就可以 confirm 啦直接。咁 confirm 完之後咧就會有3下熱身啦。咁熱身完3下之後咧就直接嚟啦個1RM 嘅 test。咁1RM 嘅 test 咧佢就會俾你 test 3次嘅。之後揾你最大力嗰一下啦，同樣咧，佢去到呢度咧會俾你 confirm 多一次你嘅位嘅位置啱唔啱嘅，咁可以咧就撳綠色掣啦，就開始我哋嘅 1RM test 啦。咁咧佢就踢3下嘅，咁完咗之後咧，我哋撳 confirm 掣，之後咧佢最尾就會出到1RM 咧最大咧嘅 maximum workload 咧最大力量可以踢到75.3啦。然之後咧呢邊係可以睇我 move 即係我做成個 leg extension 嘅時間係幾耐啦。之後 total 用咗幾多時間，同埋卡路里數有幾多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1RM 嘅 leg extension 嘅 test 就係咁樣做啦。之後咧，我哋就會介紹啱啱講嘅 range of motion 啦，就係咧去測試你嘅行動嘅範圍有幾大。咁照樣一樣撳入去。之後呢3下就盡量踢直隻腳啦。咁咧佢就可以幫你計到咧你個 range of motion， 即係你個行動嘅範圍有幾大。咁照樣3下完咗之後咧就 confirm 就會出啦。嗱，就可以睇到我 range of motion 咧就52 cm 啦。之後呢邊咧都係照樣可以睇翻 movement time 啦，同埋我哋卡路里消耗嘅。然之後啱啱提及到啦，我哋 test 完之後咧，仲有另外一邊嘅功能咧就係 resistance 呢邊啦。咁咧佢分為6個項目嘅，咁我做一個介紹啦。咁就介紹呢個 isotonic 先。咁咧佢就係撳佢俾大家睇啦。咁咧呢度就可以 set 自己個 workload 嘅重量係幾多啦。之後呢度 set 咧就可以俾你 set 你坐位啱唔啱咯。照樣咧 set 完之後咧都係綠色箭嘴就開始啦。就咧佢有個軌跡咧俾你跟住嘅。就咧呢個模式下咧就係主要咧希望你咧保持住個肌肉嘅張力啦，之後 keep 住跟住佢呢個軌跡去做咧，咁咧就可以有效地咧去鍛鍊到呢個四頭肌啦。咁完咗之後咧，佢就可以睇到我嘅 volume 嘅係踢咗幾多啦。之後呢個 workload trick 咧就可以睇翻你隻腳踢嘅力量嘅趨勢啦。咁呢度咧就照樣可以睇到 move 啦。但係呢度咧可以睇到多啲嘅就係你嘅 average 嘅 volume， 即係你平均踢幾多，同埋照樣一樣啦，時間卡路里同埋你踢咗幾多下，同埋幾多 set， 咁就係完咗呢個 isotonic 嘅測試。咁而家咧就嚟介紹 resistance 嘅另外比較有特色嘅功能啦。啱啱介紹 isotonic 啦，咁而家就介紹個 overload。咁咧佢特別之處咧就係在於你可以 set 咧你上嘅時候同落嘅時候嘅力係唔同嘅。咁你見到呢個20% 係咩意思啊？20% 意思係你基礎 workload 係7 kg 啦，咁你踢上嘅時候係會7 kg，咁你落嚟嘅時候咧就會喺你基礎嘅重量上加多20 kg。咁同樣咧 set 好之後咧，我哋咧就撳綠色箭嘴，即係而家做幾下俾大家睇，大家可以見到啊，睇住個數字，我踢上嘅時候咧係7 kg 嘅，我落嚟嘅時候咧即係8 kg， 仲有我踢上去7 kg， 落嚟就係8 kg。咁咧呢個特色就係你落嚟嘅時候力量唔同啦，咁咧就更加可以練到你嘅即係增加個張力啊，令到你咧有呢個更好嘅控制能力。咁同樣啦，佢最尾會出翻啲數據咧，就同頭先 isotonic 其實有一模一樣，咁我就唔過多介紹啦。啱啱介紹完 overload 可以控制重量啦，另外我哋 reduction 功能都可以控制重量，咁我哋最緊撳入去一樣 setting 啦。然之後入到嚟咧，你會見到你基礎 workload 咧係7 kg 嘅，咁咧佢 reduction 咧就可以 set 個減 percentage 嘅意思，即係咧你基礎 kg 係做7 kg，咁我踢碎嘅時候就係7 kg 嘅重量，咁我喺 reduction 下咧落嚟嘅時候就會喺基礎7 kg 上減咗20%。最緊要你 set 完之後可以撳綠色箭嘴開始，我又開始踢兩下俾大家睇啦。咁大家可以睇住個重量嘅變化，我踢上係7 kg， 落嚟又變咗6 kg， 踢上係7 kg， 落嚟又變咗6 kg。
咁照樣啦，佢出翻嚟嘅數據咧都同頭先 overload 嘅一樣咧，所以我就唔過多介紹啦。咁咧呢度就介紹咗3個 resistance 比較有特色嘅功能，一個 isotonic， 一個 overload 同埋一個係 reduction。另外咧就講咗兩個 test 分別嘅用處啦。Technogym 呢部機就比較智能化，所以可以有更多重嘅體驗，同埋更加方便我哋做 gym 人士去使用。對於 Technogym 嘅 extension 機器嘅介紹就到呢度。